美孚返銅鑼灣啊！嗱，落唔到去啦，落唔到去。嗱，你行好遠喎，你要行去前邊嗰個行好遠啊！你坐咩車好啦？落唔到去啊，有個巴士壞咗啊！你見到㗎啦。嗱，你要行好遠，你要行到去嗰個以前嗰個叫做乜嘢？嗰個叫熟食檔出邊嗰度喎，行好遠啊！你坐唔坐啊？以前長洲灣差館出邊嗰三棵樹嗰度，臨上橋之前，係啊！嗱，你行咗過，你要打電話過嚟，好唔好啊？嗱，你記住，嗰度有三棵樹嘅，有個中指牌嘅，嗰個12字轉，跟住會上翻去天橋啊，唔係轉右啊，唔係去紅綠燈噶啦，啊！嗱，你而家向美孚一路行出去，一路往前行，美孚一路往前荔枝角方向，係咪？咁啊喺個邊嗰度有三棵樹嘅，去到嗰度你見到有啲叫做咩屋啊？咩嗰啲叫咩屋啊？矮地嗰啲啊！前邊咧係啦，警署側邊嗰度有個路牌，就中指牌12點啊！咁我哋咧一接咗你咧就會上翻橋，喺聖悅居嘅對面係啦，咁嗰度咧我哋一接咗你咧就會抽翻去右手邊上一條高速橋出旺角㗎。如果唔係就去唔到嘅，變咗入咗去美孚呢個荔枝角㗎啦。我哋唔入得荔枝角㗎嘛，我哋直頭抽翻上嚟橋面㗎啦。接咗你就你慢慢行咗過去先，啊大把車過，係啦，咁啊你呢班搭唔到啊，搭下一班咯，好唔好？好多謝你啊，唔好意思，好，真係有個客啊喺美孚啊，佢話係都要坐我哋車，而家行去熟食檔嗰度啊，而家行緊啊，我而家就大河睇下我接唔接到佢，如果接唔到就下一班接，唔好意思，你咪行緊出去㗎。你行到邊度而家？你過咗第一個紅綠燈未啊？啱啱過咗，再前少少就係㗎啦喎，唔好去得咁前喎，係嘛？嗱，你一路過咗紅綠燈。係咪左邊有欄杆㗎嘛？係咪有嗰啲叫做咩？嗰啲叫做咩屋啊？嗰啲叫做簡易居屋係咪？見唔見啊？係啦，一路往前啲咁啫，係跟住嗰度就行人路。係啦，係啦，嗱你過紅綠燈馬路係咪？嗱我拖慢少少嚟就你，我而家喺北健添。我出緊嚟㗎啦，我幾分鐘到，我2分鐘就到㗎啦，我拖慢少少。咁你到左手邊，係啦，前少少你行去前邊都有三棵樹㗎啦。係啦，而家我拖慢少少，因為嗰度唔停得車㗎。你喺紅綠燈過埋紅綠燈啊，向簡易居屋向呢個長沙灣嗰個方向行，啊。係啦，喺個邊度行喎？係啦，嗱你到咗嗱，我而家擺喺嗰個北健天嗰度，你一到咗你又話俾我知，因為我車快過你嘅，啊，我停一停喺嗰個避車處度先，啊，你一到咗咧，嗱你而家慢慢行，我唔收錢，啊，我唔收錢㗎，我而家等你，啊，咁你一路往前。啊，好短嘅啫喎，大約20步到啫喎。如果你過咗紅綠燈，係啊，你再前啦，往前行，係啦，你一路行咧，見到有個路牌，3個路牌嘅中指牌，同埋有3棵樹咧，距離好似電燈柱咁距離咁嘅，1棵、2棵、3棵，咁你企喺嗰度得㗎啦。對面就係4小龍，唔
唔係對面係四小龍，見唔見啊？我哋過嚟落嚟斜路咧，係咪過嚟落客噶嘛？我哋翻過嚟喺入荃灣方向，總之你跟住嗰個方向側邊啊！我哋出旺角方向嗰個車係啦，係啦，冇錯，新嗰個大廈個邊嗰度係咪？係啦，嗱，我而家過嚟啱㗎啦，我一路過嚟，啊，你一路往前大約幾步咧，你就見到幾棵樹㗎啦，係嘛？你應該見到棵樹㗎啦。我又冇，你一路過啲啱啊，慢慢少少，係啦，你慢慢啦，嗱，我就慢慢流過嚟啊。我大約1分鐘就到，咁我打死我低，我一路望住你㗎啦，點解我會啊？你跟住旺角嗰個高速公路啊，嗰邊喎，係啦，嗱，我哋啲車咧落嚟咧，要挨咗去深水埗㗎嘛，係咪？係啦，咁你企喺度得㗎啦。我陣間咧，我會就你，我就快落嚟美孚嗰個位置㗎啦。我就快到啊！我會打死火燈。嗱，你企定喺度啦，唔好喐啦。我會見到你㗎，如果我會見到你，慢慢引你行上前面得㗎。唔該師傅。係啦，下次喺後邊得㗎啦，我後邊啫，我咁黐上去啊嘛。好，唔該晒喺頭先嗰度啊，交通意外係啊，完全癱瘓咗。好，唔該晒嚇，唔好意思。呢條長洲雲差館啊嘛，裏邊。係咯。嗱，我哋要抽呢條線啊嘛。得啦，你搞掂得㗎啦。以前㗎，你有咩突發性嘅？係啊。好，唔該晒。好。多謝，thank you。直接翻銅鑼灣嚇。